本節目嘉賓說話內容純屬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。電台節目，你睇我唔到，陳強。你睇我唔到，我係陳強。頭先聽過嘅主題曲係由 Dear Jane 所唱所作，非常之動聽啊！好多人都非常之中意，但可能下個星期一開始會整個新嘅 version。咁啊，究竟係點嘅呢？大家可能間中聽到宣傳聲帶，聽到少少，但係真正嘅 full length 嘅 version 呢，始終都係要留翻喺星期一，等你睇我唔到。到咗1周年嘅時候，就將首歌試下整啲新版本，下個星期一播俾你哋聽。歡迎大家上到去 forum.my903.com， 逼入去 U 入面，再揾你睇我唔到嘅討論區，有一個開咗個紅色嘅 post 俾大家睇，係一首歌嚟嘅，係一條喺 YouTube 入邊揾嚟嘅片入邊嘅歌。已經將條 link 啊，已經將個 YouTube 片咧放咗上網，俾大家了解一下究竟 Dirty R 係一個乜嘢人。嗰條片就係佢唱嘅其中一首歌，令到我主動去聯絡佢嘅呢首歌。除此之外咧，尋晚其實做節目咧就講起嗰個心理嘅測驗。有位朋友叫做金絲雀，佢就話：喂，對尋日嗰集嘅你睇我唔到有個意見，個意見我一 click 入去，以為又係嗰啲噶啦，即係一句起兩句止正或者5正咁樣就算噶啦，點知要寫一篇論文出嚟。咁啊歡迎大家咧，我覺得中學生係歡迎上去睇下，佢直頭係好似嗰啲通識嗰啲答案咁啊，即係研究下究竟咧男仔嘅心理啊，女仔嘅心理啊，遇到有男女，遇到有異性，走埋問佢可唔可以同你上床咧？個心理測試嘅結果咧係點咧？然之後佢做咗個分析嘅，我覺得咧都 OK 幾好。咁當然啦，佢最尾嘅結論都係同我一樣，無論男好女好啦，如果自己能夠控制到自己嘅慾望，其實都係一件抵讚嘅事。上去睇下啦。電台節目，你睇我唔到，陳強。試下咪先啊！你會點樣試咪㗎？都係 mic check 1 2 1 2，即係咁樣 hip hop 少少係咪 hip hop 啲咁樣試咪 hip hop 啲係啊。OK， 因為而家我已經一路錄緊你嘅試咪啊。我咁樣啊？試咪我都要知埋你係咪 hip hop 嘅 style。Oh yeah，係咪真係嘅嘻哈嘅天使啊嘛？要知道你。
OK 嗱，今日咧喺你睇我唔到咧，就出現咗一位 hip hop 仔，咁佢係叫做 Dirty R，都老噶啦，其實係呢個 hip hop 佬嚟講。嗱，Dirty R 呢個名點嚟嘅先？要即係由最基本開始認識啦。等大家咧當唔識你，咁啊完全乜都唔知，連 hip hop 都唔知咁滯嘅。咁點去認識咧 ？Dirty R 係點嚟嘅？咁我咧就一路都即係留意 hip hop 嘅音樂啦。咁其實 hip hop 音樂分好多個唔同嘅種類嘅。嚇。咁有 New York Style 啦，有西岸啦，西岸仲有分 Gangster， 即係黑幫派音樂啦。咁我中意聽南岸嘅，比較開心啲。但係喺美國嚟講叫做粗俗啲啊，講下女人啊，即係講下錢，去不斷去吹噓住佢哦，好多錢好多錢。咁呢個文化咧，呢個南岸音樂咧就叫 Dirty South。哦。咁我就亦都叫 Royal 啊嘛。係。咁 R 就 stand for Royal。係。Dirty R。有咩嘢代表嘅音樂人咧？喺美國嗰啲咧，即係比較代表性強勁啲嘅，係你頭先講嘅南岸嗰邊嘅 hip hop 嘅咧。OK，Lil Flip 啦，係，咁就仲有 T.I 啦，係，跟住仲有 Lil Jon 都算係，係，咁跟住 Nelly 啦，一定識啦，呢個就係，咁仲有比較 old school 少少 Egg Boss，係。MJG 係，雖然我係咁話係啊，有當中入邊我唔係識幾多個，我識少少，Lady 識啦，因為佢都已經好流行啦。T.I 就識啦，係啦，因為佢亦都嗱，如果大家係完全唔知 T.I 係一個好狂妄嘅人嚟嘅，以我所知，即係佢係好似係成日經常會帶住支槍出街俾人捉到嗰啲嘢，收埋屋企有好多咁樣。係啦，咁其實我就唔係幾理解佢哋嘅，咁我亦都唔同文化啦，香港同美國，咁你係聽音樂啫。你唔係想學佢揸槍嘅，唔係咁。其實咧，今日我請到阿 Dirty R 上嚟同我做朋友，同我傾偈。除咗咧，我好想從中咧將 hip hop 呢個應該都算係全世界其中一個最弱勢嘅音樂 style 嚟嘅。咁雖然而家有時有好似好強勢咁啦，都會上流行榜冠軍啊，即係喺外國嗰度。咁但係其實喺呢個最初嘅源頭咧，佢哋係來自被欺凌啊等等嘅，咁所以咧就請到阿 Dirty R 上嚟咧，講下佢對於 hip hop 嘅睇法。咁未必一定啱唔啱㗎喎，你自己 check 啦。我成日都覺得，即係如果你覺得 Dirty R 講得唔好，講得唔啱，咁你咪自己揾下咯。咁呢個只係 Dirty R 自己嘅睇法。咁咧，同時我亦都想請阿 Dirty R 上嚟，係因為佢都會對香港嘅 hip hop 嘅音樂咧有好自己嘅睇法。點解會請 Dirty R 咧？係因為我喺上網嘅時候，有個朋友 send 咗一條佢嘅 YouTube 嘅短片俾我睇，係 Dirty R 佢拍嘅一首自己嘅歌嘅 MV， 咁都唔知算唔算 MV 啊？好似係冇畫面嘅，好似係得歌詞，即係彈出嚟得個樣嘅咩？係啦，得個樣嘅啫，即係就 MV 又唔算嘅，其實係想擠段聲上去，想擠首歌上去。咁嗰首歌咧就係入邊係講到香港嘅一個 hip hop 界其中一個教父嘅史性啲嘅人。係啦，咁但係咧你哋係用一個控訴少少嘅啫，我唔知啊，即係好似有啲想係即係好似有啲挑戰性嘅態度嘅。咁我覺得哇，你好大膽喎，即係。其實香港係冇人會挑戰權威嘅喎，唔係齋喺學校，唔係齋係普通嘅警察，可能係政府，可能係所有嘅公司權威，係你 hip hop 入邊，如果你得罪咗最大嗰個，你都冇運行啦。咁但係 Dirty R 真係夠膽死。